大家好，我係校園電視台主持人文樂希。我係趙真權。唔知當呢個功課簿同埋奶樽同時出現喺個老師台上面嗰陣咧，老師個世界會發生咩變化呢？今日我哋請嚟咗兩位啱啱升級為媽咪嘅老師，一位係馮永彤老師，另外一位係梁永彤老師。佢哋將會分享佢哋啱啱迎接嘅新生命嘅喜悅啦，同埋佢哋點樣喺工作同家庭兩個同樣重要嘅領域入面揾到呢個平衡點。咁我哋立即去片啦 Let's Let's go！ go！ 馮老師、梁老師，非常感謝你哋接受我哋嘅訪問。首先，我哋要衷心恭喜你哋成為媽媽。請問你哋而家嘅感覺係點啊？可唔可以用幾個關鍵字嚟形容一下你哋而家嘅生活呢？咁就我講先啦，係啦，我個 B 咧就帶梁老師個 B 個零月咁樣，係啦。咁你話如果個心形容下嘅話，第一樣嘢我就會覺得好忙碌，係啦。第二就好攰，係啦。點解咁講咧？因為即係又要工作啦，跟住同埋湊 B 啦。咁你喺學校就係做老師啦，放工翻屋企咧就做媽媽咯喎，係啦。咁最後第三個我都會係一件幸福嘅事嚟嘅，係啦。我就覺得咧，每一日就係好忙。好眼瞓，咁眼瞓嘅原因其實係要餵夜奶咁樣，咁所以佢就要定時定候咁夜晚凌晨咧都要即係起身啦，跟住之後佢喊咧就要餵佢飲奶咁樣。咁而家咧其實佢就叫戒咗夜奶㗎啦，咁但係咧佢瞓覺都好麻麻地，即係佢可能夜晚每一日都醒成4、5、6、7次咁樣，咁所以咧即係你可以想像我每一日瞓覺就係可能以15分鐘作為一個單位咁樣，咁所以每一日翻到嚟咧其實都係好攰咁樣嘅，咁翻到嚟即係好似頭先馮老師所講就係又要去做學校嘅工作啊，每一日上堂啊，咁然之後仲有好多背後改簿啊，或者可能出卷啊諸如此類嘅工作咁樣啦。24個鐘咧都係有嘢去做緊嘅，咁但係咧我都會好開心阿女加入咗我哋呢一個家庭咁樣啦，咁見到佢慢慢即係由一個即係手抱 BB 好細個咁慢慢長大咁樣，即係雖然未話係長到好大啦，咁起碼而家都識得去做一啲唔同嘅技能，會好開心佢有佢嘅成長咁樣，同埋我哋都即係都開心係陪住佢成長咁樣咯。我覺得我個 B 好大咯，抱佢咧抱到我條腰，抱到條腰都痛我已經，係好攰你啲係。請問你哋仲記唔記得第一次將 BB 抱入懷中嗰一刻嘅感覺呢？係記得嘅，不過其實我就覺得咧個比較模糊，係啦。咁因為咧我個 BB 咧就開刀㗎啦，係啦。咁所以咧就打咗好多麻醉針啊、剩啊咁樣。打完麻醉針咧，個人就係有啲暈暈頓頓咁樣啦。咁我第一下抱 BB 咧，真係抱咧應該係即係亂晒針，跟住推上翻去病房。咁阿護士姐姐咧就將阿B 咧就塞埋嚟就餵奶咁樣，係第一個印象就係叫做抱阿 B， 因為已經痛咗唔知幾多個鐘頭，然後又俾人鋸開咗又成咁樣咧，即係冇想像咁溫馨嘅，咁反而好手忙腳亂啦，係啦，咁因為你要餵阿 B 飲奶啦，又唔知點啊，咁又喊啊成咁樣，咁但係其實諗翻又幾得意嘅感覺嚟嘅，10分鐘之前個 B 仲喺你個肚裏邊，而家攞出嚟你抱住佢咯喎，其實係成個感覺好神奇。咁我就預先咧就預定咗係開刀嘅，就唔係順產咁樣嘅，咁所以咧就變相入到手術室啦，咁真係過咗10幾分鐘，咁然之後咧個婦產科醫生咧就成功就開刀，跟住就抱 BB 啦。咁我第一下比較震撼咧，咁其實就唔係抱 BB，係聽佢個喊聲，即係嗰一下係真係好震撼，即係始終懷胎10月啊咁樣。係咪都喊晒啦已經？有冇喊啊？有少少啦。你知眼淚啦係嘛？我都有少少眼淚㗎，真都有。係一開頭咧，佢打完啲麻醉針咧，我過咗1-2分鐘咧，就已經係好暈啦，好想嘔嗰下。跟住我嗰下就心諗啊死啦！我會唔會係冇機會見到 BB？ 咁後尾就吞咗少少麻醉藥咧，咁就好少少嘅咁樣。咁就真係知道發生緊啲咩事啊，聽到 BB 喊啊咁樣。最蝦碌嗰個位咧，就係我先生咧幫我攞住副眼鏡啦，咁樣跟住就咧咁 BB 抱埋嚟，我睇唔到喎，咁樣個近視，跟住然之後咧就我同我先生講：你幫我戴眼鏡啦，咁樣。但係咧佢又戴極都戴唔到嗰副眼鏡。手震啊！係，跟住就咧最後係要個麻醉科醫生咧幫我戴，跟住一見到佢嗰下，其實係好開心嘅，真係，即係好難去形容。
甚至乎係形容唔到咁樣。啱嘅係生完之後咧，就攞個 B B 埋嚟，因為開刀啊嘛，就擺喺條頸附近啦。咁個係凍凍地嘅係啦，即係唔係同學大家唔知會諗到 B B 好暖粒粒啊咁樣，其實又唔係嘅，凍凍地啲手咧掂埋嚟凍凍地咁樣。成為媽媽之後，覺得自己最大嘅改變係咩咧？有邊一個瞬間令你特別有感觸咧？冇諗過自己原來可以咁女人啊！咁有耐性啦，有愛心啦，即係啲 B B 聲啦，係啦，即係大家明㗎啦，錯嗰啲 B B 高8度嗰啲聲啦，即係冇諗過自己有呢一面嘅，好老實，好覺得好神奇嘅一件事，可能係我潛藏嘅一面，我唔知啦，係啦，就走咗出嚟咯喎，咁樣每日長大都好神奇嘅，即係有時間唔中電話 iPhone 咧彈啲回憶出嚟咧，哇望翻，咦，喂嗰陣時原來我抱佢一隻手臂已經喺度㗎咯喎，而家我攬佢，我要咁樣逗都逗佢唔住喎，咁樣以前細個咧隔離屋啲阿姨搭 lift 咪就話邊個你大個咗好多咯喎，咁樣就心諗日日係咁樣，但係發覺原來而家做媽咪啦，你望自己個仔，發覺哇真係大個咗好多喎。我以前可能都有啲執着嘅，係可能係對於工作上面嘅執着啊，或者可能對於日常生活啊有一啲嘅細微嘅位咁樣啦。咁而家反而係覺得。即係真係冇以前咁執着嘅，咁譬如可能喺即係同同學仔之間嘅相處，咁佢可能真係會唔會係有啲位佢係未能夠做到咁樣，咁可能都會慢慢去引導翻佢啊，即係將自己去湊劃 B 嗰一套咧，咁就擺咗喺即係學生咁嗰方面咁樣啦。BB 係即係天賜俾我嘅嘢咁樣，即係我覺得有時唔係話自己想有就有嘅，有啲位咁樣，咁所以變相覺得唔應該咁強求咯，即係喺人生嗰一方面。好哲學啊！呢件事真係好哲學，但係真係好難去形容。我同意，係。產假結束之後，重新返到工作崗位啦，心情係點呢？有冇話唔捨得或者有啲期待返到呢個熟悉嘅校園同同學身邊呢？絕對係唔捨得嘅，即係唔捨得個 B，即係阿 B 由我肚裏邊出嚟已經隔咗一層啦，而家我就要翻工離開佢咁遠咁樣，咁但係慢慢一路工作啦、成啦，咁投入翻即係同同事啊、同同學相處啊，咁慢慢係適應翻係會好好多嘅，咁都隨住翻工嘅時間再增加翻咧，咁嗰個媽媽的分離焦慮，我覺得係好咗嘅，係啦，冇成日望住部電話睇下仔玩成點啊，瞓覺瞓得好唔好啊，咁翻到嚟其實就係好唔慣啊，因為始終咧翻咗工咁耐，未試過有成3個幾月咧係休息，即係唔需要做嘢，都唔係休息啊，其實係唔叫休息嘅，係，但係唔需要去處理學校嘅嘢咁樣啦，咁所以變相就會覺得。翻到嚟就要慢慢要時間去 pick up 翻嗰個操作啊，同埋即係另一邊廂你又要去即係要開始接觸啊。其實我屋企仲有個小朋友咁樣，同以前唔同嗰個位就係話我要去應付學校嘅工作之餘咧，翻到去就要應付埋即係小朋友嘅日常嘅生活啊咁樣咯，好難去處理呢一樣嘢，但係都好似馮老師所講咧，即係隨住時間慢慢去流逝之後咧，咁開始即係 OK 啦，咁接受到啦，都要接受啊，都要接受咁。你哋係點樣喺老師同媽媽兩個都需要全心投入嘅角色之間揾到平衡嘅咧？有冇話咩時間管理嘅秘訣可以分享下？喺工作嘅時候咧，就唔好做咁多無謂嘅嘢，即係例如可能之前未有小朋友之前咧，都可能會碌下 IG 啊，可能會即係網上購物啊，睇下嘢咁樣嘅。咁而家呢啲嘢基本上我都唔好少做啦，因為咧我要把握時間，我要即係做好啲嘢咧，咁盡快就翻屋企湊下 B。咁就所謂叫做即係盡力兩方面都能夠兼顧平衡。咁變相咧係少啲 me time 嘅，即係喺學校就係老師時間，屋企就係媽媽。咁就譬如可能我自己 me time 就係可能真係可能碌下 IG 即係無聊都係一個嘅時間嘅運用嚟㗎嘛。咁就變咗真係少咗自己一啲嘅 me time 咯，我就覺得真係有。
咁我自己咧翻到嚟嘅時間啦，咁就盡量用最快嘅速度做好晒所有嘢。咁做唔晒都冇辦法啦，咁樣。咁有時可能都要攞翻屋企去再處理啊，咁、或者可能再慢慢去調節下啲時間咁樣咯。出世嘅時候好容易會嘔奶咁樣，咁所以都要去抱佢耐啲時間。咁佢又同時間瞓咗覺喎，咁就可能用電話去覆下啲email 啊咁樣，咁就真係一個時間管理。呢一個，我以前係即都會放啲時間自己喺屋企做下啲運動咁樣咯。咁自此之後就冇啦。唉 OK，我都冇啦。係啦，咁就要可能諗下我究竟要幾時先至可以再重拾翻呢一樣嘢去處理翻自己即健康呢一個位咁樣。我都冇打波啦。咁而家我最大嘅運動就係喺屋企抱下 B， 係啦，就好大運動啦，係啦，消耗咗一啲卡路里。冇錯啦。成為媽媽之後，重新翻到課室咧，睇呢個同學有冇啲眼光唔同咗咧？都有，我覺得咧，當全部同學仔都係 BB 就得㗎啦。係啊，即係BB 係咩意思咧？即係簡單嚟講，好多其實佢哋都係唔識，佢哋唔知嘅，就當佢哋乜都唔識，乜都唔知。咁去同佢哋講，同佢哋教咧，我覺得咁樣好似係反而容易咗，係啊，即係乜都話要講一次做一次咧，原來咁樣個效果係會好啲嘅。我而家個 B 得幾個月啦，如果我話將我個學生當成我個 B 嘅話咧，就好大件事㗎啦，係啦，就要氹啊，要飲奶啊，成日話奶樽啊咁樣，咁啊又唔係好啱嘅咁樣。教授嘅時候係啦，就要即係要詳細啲、耐性啲咁樣咯。咁兩樣啦，因為譬如如果可能係有啲比較高年班嘅同學咧，咁我就真係好直接同佢講話，其實我個小朋友叫你哋都叫叔叔同姨姨，咁所以咧變相對佢哋就係話你哋都要開始去諗一個位就係你哋越嚟越大啦，咁你哋都有能力去處理各方面嘅嘢，只係嘅咁樣，可能遇到某一啲嘅同學仔啦，咁會俾多咗耐性俾佢哋咯，咁就係都明白。即係有啲位未能即刻處理到咁樣，咁就要可能要同佢處理多幾次啊咁樣。而家同家長嘅溝通會唔會因為自己依家都係家長嘅身份而有新嘅體會或者方式咧？同家長講可能點樣，即係小朋友有啲咩問題嘅時候咧，咁可能我都只係好理論咁樣講啦。咁所以其實明明我個 B 都係個 B 啫，但都好似自己咧，好似有個好大嘅小朋友咁樣係啊，即係嗰種感覺就係啦，係咁噶啦，佢哋係咯，阿媽就係咁咯，小朋友就係咁咯。自己班嘅同學嘅家長啦，咁有一啲嘅接觸嘅時候咧，咁可能都會唔多唔少聽到佢哋同自己仔仔女女嘅相處係啲咩樣咁樣。咁我會係作一個嘅反思，即係會唔會就係諗就係話如果我個女女將來去大個嘅時候，都有呢啲咁樣嘅情況，咁我又會點樣去處理啊？或者可能會唔會點樣去避免呢啲情況去發生啊？係啦，我知道有啲屋企咧，咁佢同女女啊仔仔嗰啲個情況比較緊密少少嘅，咁我哋都會即係仿效佢點樣做到咧咁樣。多謝兩位老師嘅坦誠分享。平衡雖然難，不過只要重新定義優先順序，同埋勇敢咁尋求支持，就可以跨過呢個難關。不過成為母親嘅呢段經歷，除咗挑戰，其實亦為佢哋教學帶來咗意想不到嘅禮物。下集節目我哋將會嘅探討母親嘅身份，點樣改變佢哋嘅教學，同埋令人感到暖心嘅育兒故事。請繼續留意 QTV 嘅節目，多謝大家，下次再見，拜拜拜。